好啦，咁啊今日咧，我哋就嚟到九龍城街市啦。咁啊，同大家咧就要介紹下咧，我平時去邊一度買菜嘅。嬌姐你好，係你好，你好啊，泰生。喂，嬌姐啊，好多謝你今日咧同我哋一齊傾下偈啦。咁我就成日都嚟你個鋪頭度買餸嘅，買菜啦，最緊要就係，因為咧，我覺得呢度你個菜咧就係靚啲嘅。冇。咁而咧，我想話俾大家聽咧，我每次嚟到買菜咧，我都會有啲嘢問下嬌姐嘅，因為咧嬌姐咧就好好人嘅，即係譬如話我問下啊嬌姐啊。我煲咩湯好啊？今日咁跟住，你紅蘿蔔、青蘿蔔咁樣，或者椰子咁樣，跟住黃瓜咁樣，跟住咧你就話俾我聽，煮咩啦？咁然後咁煲咩啊？黃瓜梗係老黃瓜，老黃瓜，咁啊赤小豆係嘛？扁豆蘿蔔係啦，你睇下一講，嬌姐已經即刻話到俾我哋聽啦。咁所以咧，我平時頭痛，夜晚煮咩咧？我都會問下你嘅意見嘅，講真嘅係嗱咁咧，阿嬌姐其實見得你多啦，咁我真係想要認識下你，我哋成日叫你嘅啫咁樣。其實你做咗呢行做咗幾耐啊？係咁啊，真係慚愧㗎啦，做咗62年啦。62年 ，OK。咁其實你係咪屋企一路都係做呢個？係我爸爸媽媽都係做呢行。爸爸媽媽都係做呢行。我6、7歲就7、8歲都係做呢行㗎啦。即係6、7歲嗰陣時已經係落嚟做啦。7、8歲已經喺度㗎啦，我都。哦 ，OK。咁你即係嗰陣時係點樣去幫手啊？即係你一開始喺個檔口做咩？即係幫手執頭執尾咯。係。咁我嗰時我都有返學嘅，返個晏晝嘅啫。我係讀咗5年書嘅啫。係。咁樣嘅。咁你執頭執尾。係啦。咁跟住就幫下老豆老母。熟咗咪做企位咯。企位咩叫企位咧？企檔咯，稱嘢咯。企檔稱嘢。喂，我成日咧覺得嗰啲賣菜嗰啲朋友們咧，就係可以一手就攞到話一斤就幾多咁樣。經驗啫。經驗啫。係啦，即係好似而家啲賓妹都係經驗啦，買熟咗，佢嚟揦自己揦菜都揦一斤係斤，半斤係半斤㗎啦都。嗯。係啊。喂，咁即係憑經驗就做咗好多，即係而家。賣菜啊經歷嘅嘢，咁其實你細個嗰陣時嗰個檔口咧，你細個做嗰陣時咧，你幾多歲接手爹哋媽咪嗰個？就我係結咗婚都係做嘅，結咗婚我都係做，但係後期咧搬咗去廣場嗰度咧，我爸爸媽媽就唔做啦，啲位俾晒我，咁樣。咁你就自己做啦？係啦。哦，明白。呢個街市咧呢度咧都34年㗎啦。34年喺度。因為其實我幫襯阿嬌姐咧。都有10幾年㗎啦，係啦，都差唔多啦，10幾年。睇住細路哥出世嘅。係啊，10幾年㗎啦已經都，咁所以我成日都會揾阿嬌姐去買嘢咁樣。咁你就喺度做咗30幾年啦。點止啊唔止啦，呢個街市34。係啦，34。係啦。咁跟住你啲細路都喺度㗎喎。係。我日日都見到你3個細路喎。師頭唔係㗎，佢哋都讀書嘅。係。咁咪你知讀唔到書冇辦法啦，咁唯有做呢行咯，咪點啊？哦，OK。但係咁而家賣菜啦，咁跟住其實都即係呢幾年咧，你覺得即係譬如話疫情嗰陣時咧，啲生意會唔會好咗咧？真係好咗，無可否認真係好嘅。係咪啊？我做咁多年咧，都未試過疫情嗰時咁好生意嘅。係啊，個個都屋企煮飯啊嘛。係啦，一日煮3、4餐，但係呢輪咧就死火啦。係。慘淡到無比啊！因為個個都可能點解有啲移咗民？有啲去旅行，有啲要翻去大陸做嘢，有啲係出街食，變咗真係完全冇晒生意，爭好遠。不過咧，我又覺得咧就係咁樣嘅，即係其實喺屋企煮飯咧係一件我覺得係開心事嚟嘅，因為你煮完之後同屋企人食，係咪啊？係啊。咁啊，即係起碼感情都好啲㗎。感情都好啲。係啊，同啲仔女一齊食飯都係好啲㗎。你而家仲有冇自己落手落腳煮？有㗎，就算有工人，我都有時我都係我煮㗎。係，你靠工人都唔掂㗎。唔得咯，係啊。OK。我有啲細佬嚟食飯咧，就全部都係我煮嘅。嗱，咁啊，嬌姐你啊煮飯好有經驗啦，我又好中意煮飯啦。今日咧，我哋就邀請阿嬌姐咧，就教下你啊，點樣去揀菜，即係揀啲蔬菜，即係咧點樣睇一個叫做靚嘅蔬菜，咁啊等你第時出到去咧。都有啲嘢旁身食飯嗰陣時咧就可以夾個菜，跟住咧就秒唔好食嘅咁唔靚嘅咁樣 ，OK。
袋錢落你袋啊！今日 OK， 咁我哋而家有請阿嬌姐教我哋揀菜啦 ，OK，Let's go。好，我哋學習揀菜嘅過程咧要開始咯噃。首先咧，我哋不如揀下啲瓜先。好，阿嬌姐，我哋呢個係青瓜係咪先？係啦，冇錯啦。咁青瓜點樣揀好咧？嗱，好似嗱呢個咁啦，嗱，係有花有剩呢個最靚噶啦。有花有剩，嗰啲花喺邊啊？嗱喺呢個咧，係呢個撈咗喺度啦。係。嗱，呢證明呢個瓜就新鮮啦，仲有少少粉噶啦，係咪？係。就呢個花最新鮮噶啦，其實。即係有粉。係啦。跟住有啲花就係最新鮮。就係最靚噶啦。好，呢個就係揀青瓜嘅方法。係啦。好 ，OK， 好，咁跟住咧呢一個。嗱，呢個咧係咩咧？呢個就又係青瓜。哦。但係呢個咧就叫做潮州青瓜。潮州青瓜。呢個咧就叫做係台青嘅。台青。係啦，呢啲嘅青瓜就係台灣種嚟嘅。係。不過就大陸種咁解啫。明白。咁啊，呢一個潮州青瓜又就係都係大陸種嘅。點樣揀係靚咧？嗱，如果咧就呢個咁樣咯，譬如咁樣啦，啲比較青綠啲啦。係。呢啲青綠啲咪靚啲咯。係。嗱，呢個小黃身就冇咁靚咯。明白。咁解咯。知道。哦，即係綠色啲就好啲啦。係啦。哦 ，OK， 好。跟住咧有一樣嘢咧，我就成日都唔知點揀嘅。有人話咧就係話呢一個啦。係。有刺嘅青瓜喎，我哋講下青瓜。呢個有刺係咪越多刺越好啊？係，你要攞上手。新鮮硬嘅重稱啲就靚咯，新鮮硬重稱啲，係啦。咁啊，好似嗱呢啲咁樣，係。嗱，好似呢個就比較靚啲咯。係。點解人哋呢度咧就多數攞嚟拍青瓜？係啊。或者葉酸。OK。就係呢個。咁樣。就係呢個啦，重手啲就好啲啦。係啦。係咪即係多啲水分咁嘅意思啊？冇錯啦，爽啲咯。哦，係。多啲水分。爽口啲咯。OK， 好，知道。跟住咧有一樣嘢咧，我就成日都吔嘅，就係西椒、燈籠椒啦、西椒啦。你哋我買嗰陣時咧，我有陣時都唔知，我講青椒，你係俾咗尖嗰啲我嘅。唔係，嗰啲叫做青尖椒，即係呢啲。青尖椒。係，呢啲係叫做青尖椒。係啦，我開頭嚟買嗰陣時咧，我就話唔該要青椒啊。青椒應該係攞呢個，冇攞呢個嘅喎。我唔知喎。可能我自己記錯咗係咪？係啦，冇錯啦。如果你係講青椒，一定係攞呢個嘅，唔會攞呢個嘅。咁青椒我哋應該點樣揀咧？嗱，青椒好似咁樣嗱，嗱呢個咧，嗱呢咪厚身啲靚啲咯，好似呢個，嗱呢個薄肉啲啦。係，喂，但係我哋點樣睇厚身同薄肉啲咧？嗱，呢薄肉啲係人唔同啊，嗱色水都唔同啦。你睇到個肉咧，好似厚啲嘅咯，係咪先？哦。嗱呢個係薄啲嘅啦，都睇到啦，係嘛？哦，咁樣啊，你好有經驗啊嘛，嬌姐。唔係，啲日積月累啫。日積月累 ，OK， 即係大家要試下啦。係啦，冇錯啦，係嘛？哦，即係要摸上手掂下，係，我明白啦。咁就知㗎啦。嗯，實淨少少。係啦，你感覺上咧攞上手就知㗎啦。OK， 知道。好，好，嬌姐，跟住咧矮瓜咯喎。我哋矮瓜定茄子啊？呢個。有人叫矮瓜，有人叫茄子。嗯。啊。咁我應該叫咩好啊？你可以叫矮瓜又得，叫茄子又得，冇所謂，都係一樣咁叫嘅。明白。係啦。點揀？嗱，好似嗱呢個啦。係。就同呢個咧就唔同啦。係。嗱，你睇呢個零舍紫身嘅，攞上手有感覺，因為軟熟啲嘅。嗱，呢個硬身啲嘅。攞上手有感覺。係啦。有咩感覺啊，嬌姐？嗱，呢個軟熟啲咯。即係軟熟啲反而好啲啊？係啦。嗱，呢個係咪硬啲啊？係嘛？哦。即係呢個軟熟啲，你咪靚咯、嫩咯，即係冇咁多核咯。咁解？明白。OK， 呢個又學到嘢喎，真係唔知喎呢個。你攞上手有感覺㗎嘛？係。係嘛？明白。軟熟啲，知道。係啦。好。跟住，喂，呢一個啦，勝瓜，係啦，勝瓜係點搞法咧？嗱，勝瓜咧，有人叫勝瓜，係。倒馬仔嗰個就唔好叫絲瓜，其實叫絲瓜。係。倒馬仔嗰個就唔好叫絲瓜，輸晒咁解。哦。就要叫勝瓜。哦，其實係絲瓜。係啦。倒馬嗰啲就唔好叫啊勝瓜。係啦，冇錯啦。我哋仲不停叫勝瓜喎，係原來係絲瓜。其實正宗係叫絲瓜嘅。哦，咁點揀咧呢個？嗱，呢揀咧就嗱攞上手啦。係。你好似嗱呢度咁啊，有手係咪好軟啊？係啊。就照佢為之嫩咯。軟就嫩，係啦。嗱呢個冇咁喐得咁犀利嘛，就老身啲咯。老身啲。嗱呢個係嘛？係。喐兩下都唔同樣啦。但係我又想問下啦，其實譬如話喐兩下軟身啲，譬如嗰個又硬啲，其實食落去有冇話真係大分別嘅咧？都係差唔多，不過佢有核咁解，即係核老身啲。佢呢個就冇核咁解。哦，原來如此。食落都係有瓜味嘅，唔係冇瓜味嘅。係咁樣嘅。哦，OK。咁如果用嚟做煲湯咧，我哋應該滾湯，對唔住，
我成日俾佢哋話㗎。你煲湯定滾湯啊？煲湯係兩回事，滾湯係一回事，兩回事嚟嘅。滾湯我哋幾個字，煲湯起碼要煲個零兩個鐘。記住啦，你如果嚟嬌姐呢度買餸，你唔好講錯嘢啊！唔好咁講，大家研究下啫。嗱，我哋想問下如果滾湯嘅話，咁其實有冇分別咧？都冇分別㗎。係。都一樣㗎，不過食落去即係佢啲有啲唔多核，呢個冇核咁解啫嘛，嫩身啲咁解咯。知道 ，OK。蓮藕咧？係呢度。蓮藕我哋點樣揀法咧，嬌姐？嗱，蓮藕好似嗱呢啲咪靚咯。係。又粗又大咯，咪呢個咪靚咯。即係又粗又大就靚啦。係啦。即係好似我咁係咪？係啊。成機嘅真係。睇得都打得啊嘛。冇錯，都俾人揼多兩句。打得睇得啊嘛，係咪先？咁嗱，我聽人哋講咧，就係話長身咧就會爽啲。係啦，冇錯，亦都好多人中意食長身爽嘅。係。點解咧？而家啲後生中意打邊爐啊！攞次啲蓮藕落去打邊爐，係，亦都係好好食嘅。OK，但係以前我記得佢哋好似話短身中意粉啲，就係啦，冇錯，煲湯係啦，冇錯啦。煲湯就要粉嘅，但係亦都有人而家中意食爽喎，都中意煲湯煲爽嘅喎。哦，咁係咪而家即係大部分出邊賣嗰啲蓮藕都會長身啲嘅？會唔會㗎？唔會，有長，但講時候係。嗱，而家仲係咁大碌咁樣，遲多個月到咧就長身啲啦，就新藕啦，呢啲叫老藕。哦。OK，咁樣唔好煲就得啦。係啦，唔係嗰啲都煲得。即係老藕都煲得嘅。煲得，老藕更加煲得更加好啦。不過你係新藕都可以煲，就冇咁反。知道。但係咧，佢啲湯就甜啲嘅。係。嗱，佢新藕，仲有一樣咧就係你老藕煲咧就比較燥啲嘅。哦，係㗎。係新藕就唔燥嘅，就反而涼涼地嘅，所以有益啲嘅。咁如果蓮藕係咩季節、咩月份最靚咧？就過咗8月15最靚。過咗8月15。係啦，嗰時候點樣食落去都好好食㗎啦。OK，明白。係啦，知道。好。呢啲咧就食多個月到咧就出食新藕㗎啦，要。食新藕㗎啦，要。係啦。知道，唔該晒，嬌姐。好，跟住咧，我哋去到啲蔬菜啦。咁啊，其中一樣咧，我成日都好中意食嘅咧，就係呢一個蒜心韭菜花。係啦。應該點揀咧，嬌姐？嗱，蒜心咧。你攞上嚟，食下佢軟熟啦，就好咯，就好，係啦，軟熟就好。但係你蒜心咧，始終你翻去都要切咗一嚿嚿，要浸水，要浸水，浸水咧佢就唔會韌。係，你啲人就話老，其實佢唔係老，係叫做韌。韌，點解咧？就因為你唔識浸水。係啦，佢點解咧？佢逢呢啲蒜心係乾水噶嘛，乾身噶嘛，所以你一定要浸翻去幾個字先炒就好食。哦，啲韭菜花都係，韭菜花都係，係你一定要翻去嗱，你翻去而家都我啲韭花，我哋啲韭花係最嫩噶啦。係啊，但係翻去咧，你都係浸翻個零兩個字就仲好食。係，就真嘅。哦，原來如此，即係呢一個韭菜花啦，同埋個蒜心啦，都係浸係啦，冇錯。你臨食嗰陣時候就浸翻佢，再去炒。係，就唔好浸咗乾晒水先嚟炒喎，就唔得噶咯喎，就俾個銀花落去乾咗水啊嘛。你就譬如你7點鐘食飯，係咁啊6點半落去切咗6點9嗰陣你煮就啱噶啦。幫你計埋時啊，嬌姐，你記住啦嚇。OK，好，咁我哋繼續啦。好，嗱，呢一個咧就係大家都會成日食嘅咧，就係菜心。菜心係啦。咁呢度咧就寫住甜菜心，係啦。啊，咁啊菜心點揀啊？嗱，菜心咧，嗱呢啲係菜心係靚噶啦。係。點解咧？我哋呢條條批過嘅係靚嘅。係。係啦，嗱，講開批咧，我每朝早嚟街市買菜啊，都見到嬌姐咧喺度批嗰啲菜嘅，日日都係嘅。係菜心應該點樣揀咧啊，嬌姐？嗱，好似咁嚟㗎呢啲啦。係。咁啊，呢啲為之靚咯，啲菜心。係。青骨短到啲，冇咁長。青骨即係咩意思啊？嗱，你咪青青地咯。哦，即係嗰個。係啦。嬌姐係冇咁快啊！我哋啲觀眾暈啊。OK，呢條菜兩條菜同呢條菜唔同啦，係咪啊？呢條就冇咁靚啦。係。呢個咪白身啲啊？係。嗱，呢個咪青綠啲咯。哦。咁咪靚啲咯。即係都係好直接了當去睇嘅。係啦，冇錯啦。你度睇啊，嗱，好似啲手菜，係，都係叫做靚噶啦。係。係咪先？係。呢啲就有條瑕疵啦，就冇咁靚啦。係，知道。係啦。哦，OK，好，嬌姐，而家咧嗱，頭先我哋訪問咧就話你嘅經驗咧好好嘅，係，就係話你一拿咧。係。就1斤㗎啦！唔好咁講，千祈唔好咁講。我而家要挑戰你，試下攞1斤，我哋即刻去個磅度睇睇。好好好。好，嬌姐嚟啦！1斤菜心，噔噔噔噔。
好，跟住，好啦，睇下先。哇！你呢度買開心啊，準啊，見唔見到啊？紅色嗰度啊，哇！唔係有角度問題啊！嗱，呢度其實係準嘅呢度，勁啊，嬌姐，犀利！哇，好嘢！好啦，咁啊嚟到咧就係要學下點樣揀豆咯喎，豆係好多種係嘛？係啊。嗱喺我面前呢個深綠色嗰個咧係。嗱呢個就叫做青豆咯。青豆係。呢個青豆就係咩咧？通常咧就攞嚟切碎佢一粒啦，就煎蛋。係。或者炒牛肉。係啊。或者牛肉炒河粉都得。係。啊，咁呢個白豆係點咧？白豆呢啲叫白豆啊？係啦。係。嗱，泰國人哋攞嚟點樣咧？係。就切碎攞嚟整魚餅嘅。係。就話或者攞嚟生食嘅，佢就切一嚿嚿攞嚟點嗰啲蒜頭辣椒醋。點揀咧？嗱呢扎就靚啲啦。係。呢扎就都靚，但冇呢扎咁靚，呢個肥身啲。點睇？你即係揀啲咁樣肥身啲咯。係。揀啲肥身啲嘅。係啦。咁啊呢個靚啲咯。明白。好似呢啲咁嘅幼身啲又冇咁靚。幼身啲冇咁靚。係啦。知道。咁樣咯。OK。好。青豆咧？青豆又係咁樣。青豆就啱㗎啦。都係咁揀。都係咁樣靚㗎啦。係啦。喂，豆而家係咪有冇仲分季節嘅咧？其實豆啊，反而冇啊。係。佢一年四季都有啊。粗生㗎嗬？唔係粗生問題，而係佢喺第二度嚟啊。哦。昆明嗰頭啊。明白。啊，就有全部都係有。好啦，呢隻豆啦。係呢隻豆。嗱呢個咧？呢隻豆咧，就最好食㗎。係啦。阿大 B 即係阿嬌姐嘅大仔咧，佢話：喂，我哋快啲買啊！呢啲好少嚟啊！咁樣係啊。呢個咪成日有嘅。係啦。呢個正宗叫做四季豆。依個先係四季豆。係啦。呢個點啫？最好炒肉碎欖菜最好食。係啊，呢個真係最好食。四季豆唔係四季有得食嘅咩？唔係，佢個名稱咧就叫做四季。其實佢唔係有成日有得食，佢最多好似一個月到嘅啫。哦，係啊。係啊。哦，咩月份咧？呢個通常係呢個時候先有咯。即係3月。係啦，到4、5月就冇噶啦。哦，咁樣嘅原來。係啊，咁點樣揀啊？嗱，呢啲咪靚咯。係啊，呢個。不過呢隻豆咧，通常都靚。通常都靚。係啦。係啦，肥大啊，係。係啦，佢通常呢隻豆都係靚嘅。哦，知道。點解咧？佢少啊嘛。哦，原來如此。少嚟啊嘛。OK。咁但係我哋平時喺街見到有啲成日都不停一年都有得賣嗰啲四季豆，嗰啲係咩豆？係就係呢啲啦。邊啲？一年到晚就係呢啲賣啦。啊，係啦，呢啲啦。呢啲係叫肉豆。哦，呢啲係肉豆。係啦，呢啲係昆明嘅，所以一年四季都有。哦。嗰啲唔係啊，嗰啲係銀川嘅，唔係成日有嘅。哦，原來如此。係啦。OK。呢隻叫肉豆嗱，呢啲咧係呢隻咧就叫法國刀豆啦。係啦，呢啲係餐廳用啦。餐廳用啦，呢啲啦，係啦。或者人哋咧有時啲細路哥俾細佬食，烚咗一條嚟食咯。啊，OK。腍腍地咯咁樣咯。好。嗱呢啲咧，係，就叫毛豆啦。啊，毛豆呢啲。嗱呢啲係有益嘅。係啊。對於個心臟好啊。嗯。其實呢啲豆咧，如果你烚咗佢，烚熟咗嗰啲鹽擺落焗一焗咧，就咁剝嚟食係好好嘅。OK。心臟每一日食10粒最好。10粒。係啦，最好啊，對個心臟好啊。食11粒得唔得啊？得，12粒都得。OK。好。好，嬌姐，嗱，我哋咧喺個檔口咧，我哋見到一個細嘅番茄啦，係啦，一個跟住咧，呢邊係大嘅番茄。首先講俾大家聽，其實細同大嘅番茄有除咗大細之外咧，有冇分別嘅咧？有。係。嗱，譬如呢個細咧，呢啲番茄咧，攞嚟滾湯煲湯係最好嘅。滾湯煲湯。點解咧？佢呢啲比較酸味啲，有番茄味啲。嗯。咁呢個大嘅番茄又點咧？嗱，大番茄咧，通常攞嚟煮嘅。煮。OK。或者咧，有啲人咧攞嚟煮咩？煮咗熬咗咧，就攞嚟煮通粉啦。哦，咁樣係啊，我通常都係買嘢。係啦，攞嚟煮通粉就通常用呢個嘅。咁又點揀咧？揀嗱，咁樣譬如呢個啦。係。你如果想熟身啲嘅，係，我揀啲紅啲咯。係。你想話唔愛咁熟就揀呢個生啲咯，就可以擺多幾日咯。哦。不過呢啲番茄通常就唔使擺落雪櫃嘅。明白。攞個筲箕裝住就得㗎啦。OK。嬌姐，其中一樣菜我好中意食嘅咧，就係呢一個殼豆菜啦。咁啊就係你手上呢個啦。係。我手上面嗰啲咧就係靚啲嘅。係啦。嬌姐手上嗰啲咧就長上啲冇咁靚。OK。即係其實殼豆菜咧係唔係要短身肥大啲先至係靚咧？冇錯啦。明白晒。嚇。咁嬌姐點解呢啲白菜又叫殼豆咧？佢話咧，其實咧佢個名喺邊度嚟咧？其實係新界。有條村叫殼豆村，哦，佢嗰條村就真係種呢隻菜嘅。OK，不過而家冇啦。明白。
即係新界有啲人就瞓咗覺，有啲後生就唔種菜。OK。其實佢係呢隻菜咧，以前係新界嘅，咁後期演變咗去大陸種啫嘛，咁樣啫嘛。OK。好啦，咁啊跟住咧，我哋就要揀下咧呢啲料頭啦，就係薑係其中一樣好緊要嘅。咁嗱，我手上面咧就有一嚿薑，就係阿嬌姐幫我揀嘅。點樣揀靚嘅薑咧？你手揸就呢個靚咯。係點樣睇法咧？應該嗱，肥身咯。肥嘅。係啦。肥身滑溜咯。肥身滑溜。係啦。呢個就差啲啦。哦，呢個就差啲啦。長身咯。比較下先。但係長奶奶咯。哦，撩咗因為啲水乾咗係咪啊？唔係，比較有筋多啲。係。嗰啲冇咁多筋。喂，但係老薑就嗰句越辣，係咪老薑啊？通常攞嚟做其他嘢嘅咧，可以。我哋煲薑醋啦。煲薑醋啦。我哋蒸魚啦，或者有時炒下菜啊，都要拍個薑㗎。有啲人驚寒涼啊嘛。係。咁樣咯。咁就即係老薑會好啲。係啦。啊，明白晒。OK。咁我另外一樣嘢仲有一嚿薑你攞住嘅，依嚿係咩咧？依嚿咩薑咧？呢嚿就叫做小黃薑。小黃薑。係啦，呢隻薑咧就比較辣身啲嘅。係。同埋咧就冇根嘅。係。用嚟做咩呢個小黃薑？有都可以煲醋，不過你煲醋呢個就麻煩啲刮。係。如果正宗煲薑菜呢個就最好食嘅。最好食嘅，大家睇下先。呢個就係小黃薑啊。係啦。咁平時用呢個小黃薑得唔得啊？得。用嚟做咩啊？咁樣？做餸都得，隨你冇所謂。不過有啲人嫌佢麻煩嘛，難刮啊嘛。難刮，因為即係好似好撩冧咁樣啊，整到。咁啊，同呢啲啊。大嚿係啦，快脆方便咯。哦，但係依嚿就個味道好好多，香啲辣啲，香啲辣啲，知道。呢個煲糖水最一流。OK，嬌姐，我哋咧就要揀一樣咧，阿太嫂咧同埋好多女士都好中意吔嘅，朝早拍一個。就係番薯啦，番薯點樣揀好啊？嗱，呢度我哋見到啲乜嘢？呢個係嗱，呢個就係澳洲番薯咯。澳洲番薯咁有咩為之咁咪靚咯？我就話你一拿上手就話靚，咁啊點樣睇係靚啊？呢啲彎彎曲曲啊，冇咁靚咯。呢個咪靚啲咯。滑身肥啊，靚咯，就係靚啲嘅。係啦。喂，咁如果即係呢啲咁樣多咗啲粒粒嗰啲，係咪麻麻地？冇嘢㗎，冇嘢嘅。不過就樣就冇咁靚。個樣冇咁靚啫。冇錯啦。喂，但係嗱。大部分人都中意吔呢個日本番薯咯，日本番薯喎。呢個係日本番薯咯，個個都一樣嘅喎，係咪佢哋種得好咧？乜本身咧日本係比較友好嘅，係。但係呢個就冇咁靚咯。呢個就冇咁靚啦，呢個就冇咁靚，呢個就靚啲咯，因為削啲。係啦，睇下比一比啦。哦，係喎，呢個肥啲嘅，呢個就削啲嘅。OK，即係起碼都冇咁紋。都係咁睇嘅，係啦，係啦。哦 ，OK，好。老黃瓜頭先啦，我哋講過話煲湯嘅。老黃瓜又點揀咧？阿嬌姐嗱，老黃瓜咧係正宗嗰一個老黃瓜，不過而家啲老黃瓜咧就全部都係溫室㗎啦。係老黃瓜如果揀就揀呢啲咧就好啲咯。係好似咁樣咧，呢個就冇咁靚咯。明白，即係揀一啲又粗身又肥大啲嘅，同埋有啲紋啊多啲咪老啲咯。多啲紋就好睇啲，但係呢啲點解呢個咩事咧？呢個發生咩事咧？呢個就唔係溫室嘅。係啊。哦。但係佢啲紋就爭少少，係啦，但係一樣都一樣咁粗壯咁樣嘅喎。但係如果正宗老黃瓜係覺得其實就呢個好嘅。哦，反而好嘅。係。呢度溫室㗎嘛，佢呢個唔係溫室啊嘛。係。但係而家佢咧就呢個冇咁靚啦。係。而家唯有就煲呢個啦。跟住咧，呢一個唔係蜜瓜啊。魚翅瓜。魚翅瓜，好啦，魚翅瓜咧煲湯咧好好飲嘅喎，呢個又有得食。啊，咁啊，我哋應該點樣搞呢個魚翅瓜？嗱，如果揀魚翅瓜嚟講咧，就呢個就好啲。呢個就好啲。啊？點解？佢比較青綠啲啦，你咁樣勻循啲啦。係。嗱，好似呢個咁樣咧，就冇咁靚啦。係。佢呢個比較白身啲啦。白白地係啦。就冇啦，一睇就對比就知㗎啦。係，知道。係喎。OK。同埋你揀個瓜一定要重身。重身。係啊，即係證明佢有水分新鮮。係。如果輕嘅就冇咁好啦。知道。乾咗水咯。OK。嚇。明白。好啦，咁啊跟住咧有一樣嘢咧都好蝦人揀嘅，就係芋頭啦。嬌姐。係。呢度咧點樣揀咧？芋頭應該點睇咧？嗱，芋頭咧都係講季節嘅。係。芋頭。通常係咩時候咧？嗱，你嗰個芋頭咧過咗清明就冇咁粉㗎啦。嗯。就一段時間嘅，我哋係要粉啲㗎嘛，係啊，冇錯，食咗梗要粉啦，粉就唔食。不過咧，亦都要睇天氣。哦。譬如咧，今年雨水多咧，芋頭就冇咁粉嘅。
如果雨水少咧，嗰啲芋頭就粉啲嘅。明白。咁樣嘅。過咗清明之後啦，雨水又少啦，我哋點樣去揀啲靚嘅芋頭咧？咁你就睇個紋咯。睇紋。嗱，俾好似咁樣呢個啦。係。嗱，呢個就冇咁靚啦，就冇咁多紅筋啊。因為咧，通常咧揀芋頭咧好蝦人噶嘛。嗱，呢一個就開咗啫。係啊。但係有啲我哋買親都唔開噶嘛。唔係開嘅，我邊人買咁大個，通常斬一邊俾人，呢個斬一邊俾人噶嘛又係。係，我知，但係你買嗰陣時咧，你一定係咁樣揀喎。呢一個跟住人哋先開噶嘛。係啊。冇理由開晒俾人揀㗎嘛。唔係我，不過人哋通常我買，我哋都斬下個尾嘅俾人哋嘅。哦 ，OK。睇有冇爛啊？睇下有冇爛。好啦，有把刀嚟啦。嗱，呢個咪靚啲咯。係，睇下先。嗱，呢個紅筋多啲咯。係喎。係嘛？係喎。喂，但係我哋好想知道你係點樣一睇就揀到多紅筋嗰個啊？咁咪要攞把刀剁下睇。都係要攞把刀剁嘅。冇錯啦。OK。同埋咧，我通常我哋買俾人咧，都要剁下佢。第一睇下靚唔靚，第二睇下有冇爛。哦，但係我聽人哋講咧話要多啲泥同埋聚手喎，咁樣。唔係嘅。唔係嘅。唔係。冇根據啊！冇根據。係啊。咁我就想問埋最後一個啦。好啊。就係我哋屋企都好中意吔嘅，就係蘿蔔啦。蘿蔔咧就應該係咩時節最好食啊？蘿蔔一年到晚都好食嘅。係。佢啲係昆明嚟嘅。係。點解咧？佢昆明嘅地方咧係凍啊嘛。嗯。係啊，所以佢一年到晚都有㗎。OK。咁啊點樣睇？點樣揀蘿蔔？蘿蔔咧，你咪要揀咁樣咯，攞上手重身。係。同埋有時乜你哋唔識彈，咁啊彈下佢咯。彈下佢，等先嚇。係嘛？咁啊呢啲咪靚咯，呢個咪靚咯。即係聽咩啊？我要聽聲咯。聽我知聽聲。咩卜聲嗰啲咪靚咯。即係卜卜聲嗰啲靚。係啦。係嘛？你攞上手聚手啊嗱，係嘛？聚手嗰啲咪靚咯。OK。如果攞上手輕嗰啲就唔靚咯。明白，知道。嗱，我唔知你咧就帶唔帶到嘢翻屋企啦，有冇留心聽啦嚇？我咧就開晒耳仔聽噶啦。今日咧多謝阿嬌姐咧，就係話俾我哋聽咧點樣去揀蔬菜啊嚇。唔好係，唔好係。係啦，咁啊當然你就要嚟到九龍城嘅就揾阿嬌姐啦嚇，OK？揾阿嬌姐去買下菜啦，真係咁就一定咧可以教到你好多嘢嘅，知唔知啊？咁多位，好啦，多謝曬你啊，嬌姐，多謝，我唔阻你啦。好，多謝曬，多謝曬，多謝曬，咁客氣嘅你。多謝，多謝，多謝嬌姐。